本身呢個底座咧就係有磁力同埋有雙面膠紙嘅，咁但係裝喺浴室，我驚佢太潮濕，咁好容易甩。咁咧我為咗穩陣起見咧，我就加埋索帶去穩固佢。好啦，搞掂。咁條索帶咧就啱啱藏喺頭先嗰個咧，用錯嗰兩條坑裏邊。咁將嗰支燈咧就將佢 set 喺 Auto Mode， 係啦。咁然後咧一放上去咧就可以噶啦。咁樣點樣都唔會跌落嚟噶啦。咦，真係自動着㗎！咁而家我哋講下呢個廁所神燈嘅3大好處。咁第一咧就係你夜晚如果要去廁所嘅話咧，就唔使開晒個廁所燈，因為咧夜晚漆一片，你開廁所燈咧就可能會好殘眼嘅。咁神燈嘅光暗咧就啱啱好啦。咁第二咧就係如果你隻手係好污糟嘅話，你又唔想整污糟其他嘅嘢喎，譬如個燈掣咁樣啦，你就可以去洗咗手先。咁廁所咧都有燈俾你睇到，可以洗乾淨隻手先去掂其他嘢啦。咁第三咧就係咧，咁日頭咧有時你嘅浴室咧都可能已經有一定嘅光暗㗎啦。咁咧再加埋呢個自動嘅燈嘅話咧，就光暗咧就可能已經足夠，咁你就唔使再開燈啦。咁係咪好好用咧？好啦，影片就拍到呢度，咁希望大家鍾意啦，記得俾個 like 同訂閱喎。咁下次見啦，拜拜。